好簡單介紹我哋嘅機構啦。我哋機構咧有3間學院嘅，一間咧就係叫做但以理學院，係喺聖經職場宣教我哋話喺靈方面嘅一個培訓啦。亦都有我哋巴拿巴個學院，就係呢個心理輔導啊、朋輩輔導，喺呢個心理我哋喺靈嗰個層面嘅訓練啦。OK，亦都有一個叫做波亞斯學院，係一個叫環保宣教一個課程嘅訓練。咁就係呢個，如果係波亞斯學院，我哋話講呢個世界地球嘅環保係一個身體啊咁樣，所以我哋一個其實一間幾得意嘅機構嚟嘅。我哋有3個學院係關乎我哋重點啊靈魂體嘅建立同埋去培訓嘅。咁所以咧就想同大家今日講一講我哋巴拿巴輔導學院咧，呢個係一個課程啦，我會講個目標啊，我哋個課程嘅簡介，同埋今日好高興有2位同學現身說法，去喺呢個課程裏邊嘅所得着，同埋我哋嘅課程有一定嘅認證啦，亦都有我哋嘅團隊，同埋最後會解答大家啲問題嘅。首先我哋課程嘅目標係咩咧？咁好重要嘅咧就要多咗個快字，幫助基督徒建立個人嘅心靈健康。OK 所以咧你嚟到我哋個課程裏邊咧，我好想嘅就係話咧，同學們你哋都有心靈健康。咁事實上我即係好開心啦！我哋今年咧就係第5屆，其實咧我哋喺過去咁多屆裏邊啦，每一屆我哋睇到同學佢哋咧都有成長。有得着，我最開心聽你啲同學話翻俾我聽，我自己開心好多，同埋我明白認識自己好多甚至咧佢同屋企人嘅關係或者嘅同事嘅關係咧，佢有改善。咁我睇到咧，譬如話一啲嘅夫婦或者係一啲嘅爸爸媽媽同仔女佢哋翻屋企嗰陣時，佢覺得同家人嘅關係係改善咗，我覺得好開心嘅一樣見到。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咧，促進到即係我講健康嘅家庭啦、職場人際同人神關係。呢個亦都係我哋基督徒嘅目的，係咪啊？上帝就話嚟到係想點啊？我哋基督徒要人同神嘅關係要有和好啦，甚至喺一個嘅聖經提到我哋話咧，我哋都要成為一個和好嘅使者，推動人同神、人同人嘅關係嘅和好。所以咧，我哋好希望咧，就同學們可以喺職場或者喺人際當中裏邊咧，建立一個好嘅關係、復和嘅關係啦，一啲嘅減少啲傷害重建呢個關係。最後咧，我哋我哋大約有同我自己生命裏邊得到幫助，同埋咧就佢自己周遭嘅家庭、職場、人際之後得到幫助之後咧，我哋發覺有部分嘅同學咧，雖然我哋一個唔係話好深入2年嘅時間，但係即係比較係輕鬆少少嘅訓練。我哋啲同學咧好叻㗎喎！喺呢個課程當中裏邊，原來佢係天生嘅輔導員，有一部分大約1/10度啦，佢可以成為我哋啲嘅即係朋輩輔導員，喺我哋嘅 LifeStop 輔導中心或者喺教會裏邊做呢個輔導服務喎。咁當然啦，我哋鼓勵我哋嘅同學們咧一齊去即係去學習。我哋希望鼓勵大家去實習咁樣。但係有當中嘅啲同學，我哋覺得佢真係做得太好咁所以我哋鼓勵佢成為我哋嘅即係LifeStop 輔導LifeStop 輔導中心輔導員教會基督教機構裏邊咧個輔導學員啦咁樣。咁有人問啦，點解我哋機構我哋呢個學院叫做巴拿巴啦？大家都認識啦，喺新約使徒行傳嗰度提到巴拿巴巴拿巴喺使徒行傳嗰度點被形容咧？喺被形容為一個點與神同工，同埋係被聖靈充滿嘅好人。佢係好懂得關懷安慰別人嘅咁所以咧就大家會認識，譬如話係保羅啦或者係馬可咁。其實佢哋喺佢嘅信仰，保羅馬可保羅之前係掃羅咯咁嗰陣時咧都係遇到喺信仰裏邊嘅衝突冇人接納佢，或者係遇到啲困難嗰時咧，邊個去幫助呢2位聖經裏邊嘅作者咧保羅同埋馬可都係聖經嘅作者。
就係巴拿巴啦。巴拿巴嗰陣時咧，佢鼓勵，記唔記得啊？當佢掃羅去到耶路撒冷，佢想揾啲使徒嗰陣時咧，冇基督徒肯接納佢，但係唯獨巴拿巴，佢就去鼓勵佢，去同佢同工，甚至後來咧同一齊去宣教。然後馬可咧亦都係一個佢同保羅一齊宣教嗰陣時咧，後尾就半途就思鄉，就冇繼續去做嗰時咧，唯獨巴拿巴去鼓勵佢，陪伴佢，到最後咧，馬可成為寫新約嘅第一位嘅作者。所以我哋睇到咧，原來鼓勵別人咧係太重要。咁我哋亦都好想香港嘅教會，甚至其他地方嘅教會，包括係東南亞，所以我哋嘅巴拿巴學院咧，亦都有泰國、緬甸，甚至係唔同地方嘅一啲，有啲日本又有，甚至係美國都有啲嘅咁嘅學生。我哋希望教會需要呢啲咁工人，重唔重要啊？望隔離嗰個人啊，佢係巴拿巴嚟㗎，OK？咁就教會上帝好喜悅我哋去懂得去點樣去關懷支持人。咁所以我哋嘅學院嘅校訓係咩啊？我哋一齊讀啊，好唔好啊？預備1、2、3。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一切都是出於神，他藉着基督使我們與他和好，又將勸人與他和好的職分賜給我們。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盼望，係咪？呢個講到話因基督，我哋點啊？生命改變，我哋懂得去接納自己，接納別人，接納我哋過去。因為我哋每個人，我哋都有我哋嘅 limitation，我哋有限制，我哋過去裏邊好多包袱。但係神去教我哋就係一個新造嘅人，我哋心意要更新嚇。咁呢個係因為耶穌基督嘅緣故，亦都因為我哋信神點樣啊？你嘅生命係變得有希望啊！你會唔會發覺咧？香港裏邊啦，實在太需要希望啦。過去咁多年，好多嘅苦，好多患難，好多衝突，青年人買樓都唔得啊！我唔知你屋企有冇小朋友或者認識嘅青年人啊？喺度話：爹哋，而家我哋唔買樓噶啦，我哋會做一個俾層樓綁住，OK？甚至有啲唔結婚，甚至唔生仔。淨有用寵物咯，用養寵物係咪？而家即係因為佢哋對前路係冇咗嗰個好多嘅擔憂，好多迷茫。但係神佢話俾我哋聽咧，我哋下份就係話，原來喺神裏邊，我哋相信佢嗰時，佢俾我哋有希望、有出路。咁我哋好想咧，將呢個信息話俾其他人聽，亦都因為福音嘅緣故。OK，點解 Sammy 今日會做呢一個？喺呢個巴裏邊，因為義務做一個咁服侍，因為上帝個呼召，讓我係揾到一個新嘅職份，亦都可以係點樣去幫助同學同自己和好，同埋同別人去和好。而呢個咁嘅身份，呢個咁職份咧，我都想俾我哋所有嘅巴拿巴嘅同學們，你亦都可以去同係身邊嘅朋友去話翻俾你聽，上帝同人和好，呢個係最大嘅一個嘅人嘅盼望咯，呢個亦都係我哋職份。好嗱，咁我哋個課程點樣去讓大家可以達到呢個目的咧？咁樣我哋有8科嘅課程啦。第一科咧就係輔導技巧，基礎輔導技巧1。咁呢個咧我哋學習去聆聽嘅。咁喺呢個課程裏邊咧，聆聽係太緊要啦。即係懂得去聽唔係原來輔導咧，有效輔導唔係你點樣去識講。而係你識聽，然後讓人感覺到你係同佢同行，喺當中裏邊人可以自己解決問題，但係好需要咧，我哋周圍人係俾佢有 support，俾佢有支援，佢覺得有人明白佢嗰時，佢有力自己去面對，自己行。OK，第二咧嗰個基礎輔導技巧咧，佢要教我哋咧盡心，我哋懂得聽嗰時咧，我哋總識得咧就係點樣去幫人咧去一齊去處理啲問題點樣係咧就用一啲嘅有效嘅方法去唔單止陪佢同行，甚至一齊面對去具體啲嘅解決問題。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基礎輔導技巧裏邊提到。
然後我哋話要建立健康人際關係，我哋點懂得去處理衝突啦、化解衝突啦。亦都有兩個係點樣活出幸福人生。耶穌講到話，佢哋要俾人有生命並且活得點啊？更加豐盛啊嘛，係咪？咁就所以我要建立健康嘅身心靈，就其中一科咧就我哋點樣去即係思想更加像耶穌，我哋建立健康嘅思維，呢個好重要。同埋咧就我哋懂得去快樂啊，有呢個快樂嘅心理學點去實踐咧，亦都係活出一個健康人生嘅另外一科咁樣。人際關係咧，我諗就係夫妻嘅關係嘅建立啦，健康嘅夫妻嘅關係好重要，所以咧就我哋其中一科你話基礎嘅婚姻輔導，我哋都會提到嘅。最後嗰兩科咧就係實習督導。嗱，我哋呢個課程有幾個特點。第一個特點咧，我哋係信仰基督教信仰，同埋係即係一啲嘅專業嘅知識啦，一啲嘅實證為本嘅知識去結合。咁所以有好多朋友都話好特別喎，呢個係特別為基督徒而設嘅一個課程嘅。咁所以咧就佢都好中意我啲同學們。咁另外一個特點咧就係我哋有實習嘅。呢個實習咧就係亦都有督導，我哋有導師，亦都係要求我哋同學咧，你真係要我哋嘅考試就係咩咧？你要將你嘅技巧學識係應用，然後最尾喺我哋學期尾嗰度咧，你要寫一篇文章。大家係咪手頭裏邊一本書仔啊？同學仔舉俾大家睇睇好唔好啊？大家都睇到，係啦。大家如果冇嘅話咧，可以攞啦。咁咧就係啦，咁就係我哋可以派俾大家都得嘅。咁呢一本書咧就係過去裏邊我啲同學係畢業嗰陣時咧，之前就要寫一篇文章。係講佢哋點樣應用佢哋嘅技巧，然後寫翻個報告，唔係好多字啫，800字一個報告，每個同學都做。咁然後我哋就集腋成裘，每年都即係每畢業同學咧，就係佢哋嘅作品。我哋就會俾大家去睇到原來同學仔你真係點樣去應用佢嘅東西學咗，佢好開心，佢覺得係幫到人。咁所以咧，就我哋呢科裏邊咧，就唔單止係一個理論知識，係應用先緊要，係真係好實際咁去幫到人先重要。亦都我哋最後尾嗰科咧，亦都會有一啲嘅精彩嘅輔導嘅題目啦。我哋都會請咗啲嘅專家同事去分享一啲好精選嘅題目。咁呢個咧就係我哋8科嘅組合，係咪好精彩咧？係咪好好咧？好豐富咧？好多同學佢哋好開心嘅。係啦，咁我哋嘅講師都好嘅陣容啦，有我啦，鄭健榮啦，亦都有幾位臨床心理學家，崔偉邦先生啦，陳玉龍先生啦，咁佢哋都係好有經驗嘅臨床心理學家，黃志穎女士啦，羅澤全先生，而家有另外同埋咧就黃志明博士，另外2位精神科醫生啦。一位咧就係孔志航醫生同埋廖廣新醫生，佢哋都好有經驗嘅醫生嚟㗎。另外一位咧就係樹仁大學嘅教授，佢係社工嚟嘅，曾偉雄博士。咁全部都基督徒嚟㗎，我哋係咪好陣容鼎盛咧？係啊，大家都好好嘅一班嘅基督徒嘅專業嘅同事。咁我哋都喺當中裏邊會教大家去第一將我哋分享我哋嘅寶貴經驗同大家分享。嗱，咁可能你會有興趣知道我哋幾時開班啊？可以話翻俾大家聽，下個月就開班啦，好快㗎咋？過完新年之後，2月26號，咁我哋每逢禮拜4，我哋就7點半喺呢度會上堂，咁就我哋嘅上堂咧就有正話嗰8科啦，咁就第一個星期四咧。就我哋會有一個嘅係一個研習嘅實習班，第2、第4個星期咧就有我哋嘅老師嘅授課班，咁就有時可能會有少少調整咁但係大家主要嚟講咧，預禮拜4上堂就係啦。咁我哋亦都有我哋個學費啦，咁就呢度睇到1年嘅學費8000蚊，為期2年，咁就亦都有。旁聽生嘅每科就1700蚊啦。如果係牧者嘅話咧，我哋會有
牧者同工我有半價嘅。咁我亦都會有一個嘅東南亞其他地區啦。咁如果係線上嘅同學們，你有興趣嘅係報讀嗰陣時咧，個細節咧，我哋嘅同工可以再同你去聯繫嘅。好，講到呢度，其實我哋個課程咧都相當得到好多嘅機構啊、學校啊、神學院嘅支持嘅喎。譬如喺台灣嘅中華福音神學院啦，佢認可我哋嗰個嘅訓練。如果係攞到呢個高級輔導文憑證書嘅課程嘅話咧，即係喺我哋呢度畢業咧，如果你讀佢哋嘅關懷事工與家庭事工呢個課程咧，佢哋呢個課程你可以有8個學分嘅減免。另外一方面咧，香港基督教輔導學院啦，佢亦都同我哋有啲協議簽咗，就係話如果我哋畢業嘅同學，你將來想讀無論係學士啦、基督教輔導學士或者係嗰個基督教輔導學嘅文憑咧，可以有9個學分嘅減免喎。亦都如果係畢業嘅同學咧，我哋有一個叫做亞洲朋輩輔導學會，所有同學都係我哋嘅所有嘅會員咧，其實都係來自我哋嘅畢業生。喺當中，我哋鼓勵我哋嘅同學們持續進修，即係你畢業之後，你想繼續去學習輔導啊，我哋有定期一啲嘅係輔導嘅分享，亦都有啲督導嘅時間，亦都歡迎我哋嘅同學們去參加去做。所以講明咩咧？講明我哋嘅輔導課程係有水準嘅，甚至係香港基督教輔導學院係一個大學嘅一個課程嚟嘅。亦都台灣嘅中華福音神學院喺台灣裏邊咧，亦都係一個好高質素嘅一個神學院嚟嘅。咁佢哋無論喺神學院或者係大學裏邊咧，都係認可我哋嘅即係個課程嗰時，可想而知我哋嘅即係質量係有一定嘅水準啦。好，咁如果大家興趣想去了解我哋課程啦，當然喺網上可以報名，或者今日咧，我哋都會派啲報名表俾大家。如果線上嘅朋友咧，亦都可以係喺我哋嘅網址裏邊去下載一啲嘅課程嘅。